覺得今日參加嘅同學仔呢，比起上一年呢，係整體更加有信心啊！佢哋上到台呢，雖然我知道佢哋好緊張嘅，咁但係佢嘅台風啦、佢表情啦同埋聲音話俾我知呢，佢哋而家呢係用盡全力去唱。咁我覺得呢個好難得啊，因為唱歌呢必須首先要感動自己啦，咁先至可以感動到觀眾啊嘛。我覺得佢哋都能夠做到，所以呢，我期望佢哋之後呢會越唱越好。咁啊，今次翻嚟聖家，我覺得都好感慨嘅，就係因為我之前都係喺聖家讀書嘅，咁所以就見到咁多位今日唱嘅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優秀嘅。咁雖然有啲有攞獎啦，有啲冇攞獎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只要有進步就可以噶啦。